如果0分到10分，你會覺得我哋有幾咁專業咧？都會有10分啊。都有10分。OK，多謝。唔係做咗幾耐啊？呢個生意請問？誒，原因啊，呢個就半年咯，然後即係做咗1個月嘅廣告就冇 result 啦，咁我都想停，因為我都唔想咁樣燒錢，嗯，因為自己個 budget 有限啊，你目前嚟講，你投放咗幾多錢落呢個 business 嗰度啊？暫時6萬到。呢個成個 report 俾你㗎。咁啊，呢度差唔多十幾版㗎啦。係啦。係。咁我睇翻有咩問題？呢個 problem，23 users added to cart but none completed checkout。嗯哼。咁我哋 industry 有個 benchmark 嘅，就係話如果咧 e-commerce 咧 conversion rate 咧 typically range from 20 to 35% 嘅，係係。啦。咁就算有20% 人 convert 啦，咁你都會有4至5個 purchase 嘅，係啦。係。咁你暫時呢度係零咯。呢個重要 customer reviews 咧，你頭先係有嘅，但係 suppose 啦嚇，每一個版面都要有嘅，每一個版面嗱，譬如話呢個啦，呢個係 product 嘅版面啊嘛，係咪？你要係。有一個 customer review 嗰個 tag 喺度㗎。而家嘅問題唔係你啲產品唔夠平，我覺嗯。得你啲產品唔夠貴。嗯。因為人有個心理就係話，喂，你個 image 係咁 professional，但係你啲嘢係你有冇 compare 過同其他品牌？即係你嘅定位啊，你嘅 positioning，即係最似嘅 positioning，你同咩品牌係相關啦？或者係 shipping，睇下 shipping 先啦。啊，shipping 嘅版面未 ready 嘅喎，there's no shipping policy，哦。係啦，係。未 ready 噶，你要整翻佢啊。係。係啊，可能就係因為咁樣啲客睇唔到，因為 shipping 咧好多人都會第一樣嘢撳，即係好似我 shopping 咁啦，我都會睇下佢哋 shipping 要幾耐噶嘛，係咪？同係。埋係啦，有冇 shipping insurance 啊嗰啲嘢，各方面嗰啲嘢係啦，你要寫清楚喺呢度，係啦。OK。OK，問翻你今晚有冇學到嘢，同埋學到啲乜嘢？有啊，當然有啦，即係你俾咗好詳盡嘅一個，即係對我個 website 嘅一個 analysis 啦。咁即係經過今晚嘅 meeting 之後，我覺得都自己都有啲信心都翻咗嚟。嗯因為之前即係個廣告停咗之後咧，我都即係有時覺得唉喺度懷疑緊自己咁。嗯咁係啊，所以今日就知道，即係我有啲要改善嘅空間啦，同埋都係咯，即係嗰個信心啊，passion 都翻咗嚟啊。嗯，係。呢一個禮拜你有咩 action plan 咧？就係你頭先講嗰啲，我要好多要做咗佢先，即係譬如係每一個 product 我要寫 reviews 啦，咁我就諗住咁然後我想揾我朋友幫，即係帶上去我啲產品咁影相，咁每一個產品都要有一啲 reviews，咁我要先做呢個先咯，咁然嗯。後其他係咯，譬如個 website 分嗰啲 texting 啊，同埋有啲相要執一執啊，咁呢啲都要處理咗佢先。喺專業嘅程度，如果0分到10分，你會覺得我哋有幾咁專業咧？都會有10分啊。都有10分。OK，多謝多係啊，謝，係啦。因為你咁啊就俾好係咯，好詳盡嘅即係 analysis 俾我咯。嗯係。OK，會唔會話介紹俾朋友認識我哋公司即係 MES 嘅 consulting 咧？會啊，一定會啊。